大家好，我係叻仔。今日分享嘅係最適合抗疫復原、極度滋陰潤肺、養顏嘅湯水。佢叫做椰子雪耳杏仁湯。如果試過煲嚟飲，覺得效果好飲有益嘅話呢，記得俾個 like， 分享埋俾身邊朋友認識，咁就更多人受惠啦。嚟到街市，我哋就先揾咗一啲嘅山草藥店先。之後我哋今日呢就會買呢個泰國嘅椰子，而家呢就賣緊35蚊一個嘅，咁就唔好買錯咗。隔離係呢一隻有鬚呢隻就係泰國椰子，隔離嗰隻細個呢隻呢就係印度嘅椰子，唔好買錯啊！跟住呢，師傅就會將啲椰汁呢都攞晒出嚟，之後啦就會幫我哋劈成一件件咯，就係咁樣啦。都真係幾吃力㗎，所以真係唔該晒師傅啊！一開始呢，我哋就先浸咗啲雪耳先。咁喺浸之前呢，記得開大些少嘅水力落去沖洗一陣，先至再去浸佢，咁樣呢就會乾淨啲。因為雪耳呢間唔中都會溫藏住好多好細小嘅昆蟲仔㗎，所以清洗嘅時候呢，記得戴翻副眼鏡睇清楚啲，咁就會安心啲啦。咁大概浸20至到30分鐘到啦，咁就 OK 㗎啦。同埋雪耳呢就有住菌中之冠、平民燕窩花膠嘅稱號㗎，性味甘平，富含天然植物性嘅膠質，所以係潤膚嘅佳品。咁除咗潤膚養顏之外呢，仲能夠係滋陰潤肺、益氣清腸、養胃補脾等等㗎。順手我哋就浸翻少少嘅慈實，咁浸10零分鐘就可以㗎啦。因為呢都係想佢軟身些少嘅啫。咁慈實呢就有助於去濕、固腎益精、補脾止瀉等等嘅，能夠固精、治療尿頻、泄瀉㗎。想加強化痰止咳、潤肺嘅功效，當然呢就要加翻少少南北杏啦。咁我哋加1手就夠啦。如果你加太多嘅話呢，可能會冚過咗啲椰子味㗎。咁洗乾淨咗就唔使浸水咯，就咁就 OK 啦。終於就輪到今集嘅主角泰國椰子嘅出場。咁呢一個袋裝呢，其實我就冇原封不動冇喐過啦，咁樣去俾大家睇嘅，就係咁樣咯。咁同埋呢，其實呢一袋嘢個精華呢，就係呢一包水啊，呢一包呢，就係椰汁，即係最精華所在啦。咁我哋第一時間呢，真係小心啲啊！攞佢出嚟，揾翻個玻璃兜兜起佢先，因為呢，一陣啲椰子殼吉爆咗個窿呢，咁就大鑊啦。所以我哋一定要照顧好呢一包椰汁先啊嚇。同埋咧，大家有冇留意到？喂，究竟椰子、椰青、椰黃點解個樣唔同嘅呢？咁其實呢，就係因為佢個時期唔同啊，即係好似你 BB 仔出世就叫做椰青，老咗啦就叫做椰子咁。咁其實呢，佢哋都係同一樣嘢嘅啫。而椰黃呢，就係經過咗一啲嘅製作方法啦，咁樣樣就變成咗椰黃咁啦。所以其實佢哋都係同一樣嘢嚟嘅咋。咁你會見到呢，佢而家好似有個外殼咁。其實你有心機啲啊，又或者你想整得煲湯更加上係潔白嘅話呢，喺呢一個時刻呢，我哋可以批走咗呢一啲咁嘅黑色嘅位嘅。不過都會比較係難批啦，同埋你攞嚟煲呢都冇問題嘅，因為佢呢個已經唔係個真正嘅外殼，外殼呢已經俾阿哥哥幫我哋剝開咗，所以我哋就會連埋佢呢一個外皮一次過煲咁啦。咁同埋點解最後先做呢個椰黃呢？其實因為佢都好多呢啲咁嘅黑色一點點啦咁嘅嘢，安全啲起見呢，我就會揾翻個刷呢，輕輕擦洗下佢。因為你唔知阿哥哥塊砧板有好多沙泥撈埋咗一齊噶嘛。如果單純係佢呢個已經剝咗殼裏邊嘅內膽就冇問題啦，但係你混合咗其他嘢呢，就有些少嘅風險，所以建議大家呢都輕輕擦洗一下佢咯。好啦，咁趁住洗椰殼嘅時候呢，我哋就講下椰子嘅功效啦。椰子性味甘平，果肉具有補虛強壯、益氣驅風、消金殺蟲嘅功效。長期食用就會令人面部潤澤、益人氣力。而椰子水就具有滋補、消暑、解渴嘅功效。最後椰子殼油就可以治癬、療養霉瘡。同埋由於椰子肉含油量大約有35% 左右。
主要成分有棕櫚酸、月桂酸、脂肪酸等多種嘅物質，而呢一啲嘅物質咧都具有補充機體營養、美容、防止皮膚病等作用㗎。所以成日咧都會有人話椰子周身都係寶，就係咁解啦。好啦，眨下眼咧已經切緊椰子肉㗎啦。咁切嘅時候咧，啱啱就應該見到用深色嗰邊嚟切啦。嗰邊咧會比較硬淨啲，比較難係入刀㗎。所以我哋只要去翻白色向翻肉嗰邊嚟切入去咧，就會順手好多㗎啦。同埋有時個椰殼咧企得唔穩陣嘅時候咧，我哋又將佢斬開佢幾件，直到佢企得穩先至切落去咧，咁就會安全好多㗎啦。所以大家一定要小心啲，睇住切親手啊！想煲湯甜啲又有益啲，點樣都要買翻件肉㗎。今次買咗件靚豬展，點先為之靚呢？ size 啱你啦，要有筋嘅，仲係粗筋，有筋之餘仲要有多件骨，不肥不瘦，啱你嘅咪就係最靚嘅豬展肉咯。浸好咗嘅雪耳就變成呢一個狀態啦，彈下彈下好得意咁嘅。咁我哋就由外至內咁去剪入去啦，剪正中間個丁，即係硬身啲呢一個位置咧就可以啦。剪好晒咧，當然要洗翻佢2、3次啦。咁洗嘅時候咧，記得戴翻副眼鏡，睇真啲，開翻光啲嘅燈啦。因為咧，逢係雪耳啊、木耳啊嗰啲咁嘅耳類咧，都係一啲植物上邊嘅菌啦，特別係多一啲嘅昆蟲仔啊、依附嘅，所以記得睇清楚啲。洗嘅時候咧，我哋不斷咁換水，間中咧就揾隻手去撳翻啲水出嚟，幫佢換下水，清一清佢呢一啲菌類嘅一啲噏味，咁樣咧就會好食啲噶啦。揾清水洗乾淨咧都仲未夠㗎，想佢好食一定要將佢飛一飛水，飛水嘅時間10秒8秒就可以㗎啦。同埋喺中途咧，我哋記得將佢壓一壓啲水，幫佢裏邊換一換水，咁佢嘅噏味咧就會大部分都俾我哋清除晒㗎啦。同埋撈起咗之後咧，記得都要將佢嘅熱水都壓翻晒出嚟啊！跟手就輪到豬展啦，都將佢出一出水。今次就用個細煲嚟煲就夠噶啦。咁就因為啲食材咧都唔係話太多嘅，咁水嘅份量我哋先量咗個椰子水先，之後先再加埋水去計數。總共咧就係4000毫升嘅椰子水啦。跟手咧就已經可以將所有嘅食材都放入去噶啦。咁唯獨是雪耳咧，我就會放咗一半先嘅，因為呢一半咧，我想佢溶於水，咁煲出嚟嘅湯就更加膠啦。咁而另一半咧，我就會喺最後嗰10零20分鐘咧先至加入去，咁樣咧食落去咧就會更加爽彈啦。咁就分2次嚟落噶，最後就落多3粒椰棗，咁啊調一調啲清甜嘅味道。水滾起就轉翻一個中細火煲90分鐘，到咗最後嘅15分鐘左右啦，就加埋啲雪耳同埋少少嘅鹽落去，調一調味就得啦。一開蓋呢，你就會聞到好濃烈嘅椰子味道噶啦，湯色淡麗、口感潤滑嘅椰子雪耳杏仁湯就完成咗噶啦。第一啖飲落去嘅時候呢，個感覺呢就好似搽咗潤唇膏咁啊！真係㗎，你試過你就會明我講乜㗎啦。成個嘴唇呢都好似得以滋潤咁啊！所以大家中意潤肺啊、皮膚滋養嘅話呢，記得煲嚟試下。另外呢，嗱，而家呢啲雪耳就咁啦，呢啲呢就係臨尾多2、3個字落嘅，就好彈牙㗎。咁如果我早啲落嗰啲，有啲咧就會即係溶於水啦，有啲咧就會好似雪蛤膏咁樣，比較軟綿咯。係啊，咁就有機會試下啦。咁今集咧就講到嚟呢度咯。如果認為今集嘅食譜解說有用實用，又或者試過煲嚟飲覺得好飲有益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仔，有你嘅支持咧就係我嘅拍片動力啦。下集再見，拜拜。